Hello，姐姐，早晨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達美妮太太，你幾多歲啊？我26歲太太，吓，幾多歲話？46歲係咪啊？係啊，46歲，你有幾多個小朋友啊？ 3個小朋友太太，幾多歲啊？佢哋9歲太太，仲有咧？仲有42歲太太，唔係12歲係咪啊？9歲、12歲係啊，係。係啊，哦，咁你點解想嚟香港做嘢嘅？我俾多啲錢俾細路讀書太太，咁你想嚟香港工作幾耐啊？六年太太， 6年多過6年都得啊，係咪啊？係好。咁你如果咧僱主咧冇own room 冇房啊，要 share room 啦，得唔得啊？得太太，好啊。咁如果工人姐姐咧，如果多過一個工人姐姐要 share job 嘅，得唔得啊？得太太，好啊。咁你之前照顧過小朋友啊，係咪啊？嚟香港做嘢。係啊太太，你識唔識煮中國餸啊？識太太，煮啲咩嘢餸啊？識煮飯。有咩餸？煲湯。蒸魚、係。蛋、排骨，蒸排骨。仲有咧牛肉嗰啲咧，豬肉嗰啲咧，點樣煮啊？識煮咩啊？煮吓？咩話？Sorry，聽唔到。煎豬肉得㗎。蒸豬肉餅係咪啊？係啊係啊，係。仲有咧牛肉識唔識整啊？識太太，係。點樣牛肉可以做咩啊？蒸炒菜同牛肉。牛肉炒菜，菜心炒牛肉係咪啊 ？OK。咁你除咗咧照顧小朋友咧，照顧老人家可唔可以啊？可以太太，好 OK。咁你驚唔驚狗？驚唔驚貓㗎？驚太太，唔驚，兩樣都唔驚係咪？係唔驚。好啊，好啦，咁我哋試下幫你揾僱主啦。如果咧僱主話咧星期日有陣時冇假嘅，要補假俾你，可唔可以啊？可以太太。OK，好啊。咁唔該晒 OK，再見喺香港，拜拜。OK，拜拜。